各位弟兄姊妹好嘛？新嘅一年，願主賜福俾大家，同埋幫你哋同在。咁咧就而家繼續咧之前講過嘅嗰啲短片嘅信息。咁今日嘅題目係講咩咧？就為何爭論不休？7年大災難開始嘅時間。Why still debate about when will the 7 years tribulation begin exactly？ 大家都知道啦喺教會裏面喺網路上喺書裏面你成日都聽到睇到有關呢個題目，咁就不斷咧喺度研究等等，有啲係肯定啦，但係亦都好多咧係唔肯定嘅。究竟7年大災難咧幾時先開始咧？如果你問我被提幾時開始咁我真係唔知我相信連天使都唔知呢個係一個神嘅高度秘密。咁為着咧，使到屬佢嘅人咧有一日被提嘅時候咧，哇，好開心突然間咁樣見到主啦，係咪？但係如果你問我呢個題目7年大災難幾時開始咁肯定啦，咁我知唔係話我聰明，而係根本咧聖經就已經係講咗噶啦，咁只不過我哋咧睇唔睇到咯，咁因為咧呢個原來係一個程序嚟嘅，7年災難要發生之前，佢必定要先發生一樣嘢先。所以你要記住呢個程序。咁呢樣係乜嘢咧？呢樣就係教會被提啦。所以我好肯定同大家講，7年大災難要開始之前，必先要發生咗教會被提先。咁有咩嘅聖經依據咧？咁同大家一齊嚟到睇啦。經文咧原來咧就喺呢度，就係但以理書嘅第9章24節。係啦，咁咧就咁樣寫，佢話為你本國之民和你聖城，即係耶路撒冷咧，已經定了70個7，英文就係 70 weeks are appointed for your people and your holy city。 係啦，咁你當知道當明白，從出令重新建造耶路撒冷，直到有受膏君的時候，必有7個7和62個7。呢度係咩意思咧？就係喺但以理嘅時候咧神同佢向佢啟示，你嘅國家你嘅百姓嚟緊咧會遭遇到啲乜嘢嘢，咁所遭遇嘅事情咧全部咧就歸納晒喺70個7裏面。咁呢個70個7你70個7你唔好咧將佢49就490年就當咗係一個連續性嘅490年咯，唔係噶。原來咧佢係將佢分開咗嘅，即係中間有一段時間係斷開嘅。咁就呢70個7咧就分咗做3個7嘅。咁點樣分咧？咁大家睇一睇一幅圖，你就會明噶啦。你見到呢幅圖啦好簡略咁咧就將70個7咧嚟到分析出嚟。咁咧就首先咧你要見到咧我而家有個箭嘴 cursor 啦呢度啦。咁咧就係呢度至呢度就係第一，就係頭嗰7個7就49年。咁係咩意思咧？就係但以理嘅時候咧但以理睇到耶利米書講啊嘛，將來佢嘅百姓咧，佢嘅同胞咧喺巴比倫70年之後咧就會翻去重建聖殿啊嘛。咁果然發生咗啦，就係喺波斯王古列嘅時候咧就下令答應咗，好你哋翻去啦咁樣。咁佢翻去嘅時候係做乜嘢咧？咁梗係要重建聖殿啦。重建聖殿嘅時候亦都重建埋啲圍牆啦。咁一共咧用咗幾多年咧？係49年。所以咧主耶穌有一日喺地上嘅時候咧，佢話佢自己比亞伯拉罕仲要早。咁嗰啲同胞咧，即係嗰啲法利賽人等等等，就覺得奇怪你而家幾多歲你都唔夠50。咁咧就講到呢個聖城要用成幾十年嚟起嘅咁樣係咪？咁佢哋都知道我話過咗頭嗰7個7之後咧，跟住就繼續啦。係繼續嘅，就繼續後邊62個7啦。咁62個7咧就加埋就434年。呢度就可以連續性啦，就即係話由重新下令俾猶太人佢哋重建起聖殿，一路直到咧咩時候咧？就係有受膏君被剪除，呢個就講主耶穌啦。被殺啦，被釘十字架。呢度嘅時間咧就係連續性嘅就434加
呢個49年啦，就即係話有483年咁耐啦。好啦，咁咧主耶穌咧就跟住咧但以理書嗰個話嘛，佢話過了62個七，所以咧就即係話要過咗先，過咗62個七，跟住主耶穌就釘十字架啦。嗱，你見到呢幅圖咧係有少少唔啱噶，嗰個十字架咧係應該要移向右邊少少就過咗啦。好啦，過咗之後咧，咁大家都知道啦，主死咗，但係第3日佢復活，啱唔啱啊？復活之後咧，佢召集啲門徒一齊嚟見面啦，交託佢哋啦，跟住咧就話聖靈會嚟啦。好啦，咁跟住聖靈就嚟咗啦。使徒行傳嘅時候，大家都知道啦，聖靈一降臨嘅時候咧，就有第一批3000個同胞得救，包括當然都有啲外邦人啦。好啊，咁跟住咧呢個時間係咩啊？呢個時間開始咧就係叫教會時代啦，或者叫恩典時代啦。所有當我哋要得救嘅時候咧，我哋好容易，只要嚟到耶穌面前，唔需要做任何手續，亦都唔可以話用啲功勞啊、名譽地位啊嚟到換取呢個救恩嘅。主耶穌係唔會接受嘅。要嘅就係你用你嘅信心同埋悔改，係咪？好啦，咁呢個咧就叫恩典時代啦。好啦，恩典時代之後咧係咩咧？嗱，所以話7年災難就係咁解啦，就係最後一個七啦。因為前面已經發生咗69個七啊嘛，咁佢 total 就70個七啊嘛，咁最後一個七係幾時啊？咪就係呢度啦，就係喺教會時代要結束。嗱，你見到我 cursor 睇畫緊啦，就係教會時代要結束。嗱，而家都差唔多結束啦，咁咧就先咗開始後邊嗰個7年嘅大災難。好啦，咁教會時代係點樣結束法嘅咧？有乜嘢可以知道教會時代真係結束咗咧？就係講教會被提咯，一定要教會被提呢件事發生，明白未啊？咁然之後先至會即刻進入咗後邊嗰7年嘅大災難啦。好啦，咁跟住咧就要同大家講，呢個7年大災難係有咩嘅意義咧？嗱，7年大災難咧本身有咩意義咧？就稍後先講。而家咧先講。咁除咗嗰個圖表即係70個七之外，咁仲有冇其他經文可以證實？必先係要教會被提，然之後先有呢個7年災難咧？嗱，咁當然有啦。嗱，首先咧，你大家睇下呢段啦，就啟示錄嘅4章1節，佢話：此後我觀看，見天上有門開了，我初次聽見好像吹號的聲音，對我說：你上到這裏來。我要將以後必成的事指示你。英文就係 Come up here, and I will show thee things which must take place after this。好啦，咁即係話咧，涉及到將來災難嘅事嘅時候，嗱，你睇下邊嗰度咁寫啊，神故意叫約翰上嚟，叫佢上嚟咩意思啊？即係話離開呢個世界下邊你要寫嘅嘢，我要同你講嘅嘢，全部咧。係喺天上唔係喺地上，表明咩咧？7個教會嘅時期已經結束啦，係啦，記住叫約翰特登上去離開呢個世界咁解，就係表明7教會時期就係外邦人嘅時期，恩典嘅時期已經結束啦。咁所以咧後邊咧啟示錄所講嘅嘢咧，你發現全部同教會無關特別最明顯嘅就係點解會由第5章至18章咁多章完全冇提到教會兩個字，直到第19章先至重新再提過新婦羔羊嘅妻咧。咁呢個係咪好得意啊？係值得你去深思嘅。好啦，咁而家就係神點解故意要叫約翰話你上嚟咁樣？嗱，如果神要繼續啟示將來啲嘢俾阿約翰嘅話，唔需要叫佢上嚟啊，係咪？嗱，好似譬如舊約裏面好多先知以賽亞啦、耶利米啦，好似或者但以理啦，又或者馬拉基以斯拉等等，佢哋得到好多啟示噶。包括以西結仲犀利啦，係咪？咁有冇話你升到我上嚟，我呢度嚟咧？你唔上到嚟，我講唔到俾你聽噶？唔係啦，係咪先？咁係睇神咧係點樣安排人唔需要上去，神都可以繼續向人講好多將來嘅事。所以既然係咁樣嘅話，咁約翰要離開呢個世界上去，咁就係有一個特別嘅意義啦。就係表明教會時代已經結束，
所以跟住後邊咧就災難就嚟啦。嗱，呢個又係其中一個嘅證據啦。嗱，另一句嘅經文咧就可以證明咧要被提發生咗，然之後先至有災難出現，即係話嗰個大罪人先可以出現，就係喺帖撒羅尼迦後書2章3節，佢話人不拘用什麼法子，你們總不要被他誘惑，因為那日子，那日子係咩意思咧？就係講主耶穌重返地球管治咁解，就唔係講話被提啊嚟到空中啊嗰樣嘢，唔係啊。佢話那日子以前，即係喺呢一日之前，必有嗱，中文咧就譯得唔好啦，離道反教嘅事係啦。咁跟住咧後邊就講嗰個大罪人啦，並有那大罪人就是沉淪之子顯露出來啊。嗱，咁如果咧你咁啊睇英文咧就話 There will be a falling away 啊，係咪？咁啊咩叫 falling away 咧？啊，其實咧就唔應該譯做離道反教嘅啊，咁啊係應該係譯做咩咧？嗱，我英文嗰度括住寫住啊 should be disappearance and separation will happen first 啊，即係話 that is the rapture 係啦。原來咧，所以呢個嘅中文版咧將佢譯做離道反教咧就唔啱嘅。咁換言之，即係話如果用翻原本嘅意思咧，就係點譯咧？個因為那日子以前必有消失或者係分開嘅事情發生，然之後咧並有那大罪人就係沉淪之子顯露出嚟啊！嗱，咁樣就先係正確嘅，即係話突然間喺主翻嚟之前啊，就有一個消失出現咗，或者一個分離出現咗，咁係咩意思啊？呢個分離消失係咩嚟啊？咩嚟噶？嗱，呢個咪就係講被提咯。到被提發生嘅時候，呢個世界上係咪突然間消失咗一班人啊？啊，全世界嘅新聞咧吓，個個都報道噶啦，乜嘢都唔會講噶啦。啊，突然間咧就會話，哎呀，呢個又搵老豆，嗰個搵仔啊，嗰個搵阿媽啊，嗰個搵老師啊，呢個團體唔見晒，成個教會而家得翻個建築物啫，冇人喺度聚會，等等等等，去咗邊啊？去咗邊啊？咁呢個咪就消失咗啦。同埋係咪分離咗咧？啱唔啱啊？好啦，嗱，如果你睇下邊 Bible Encyclopedia， 即係聖經百科全書啊，apostasy 嚟到反教嗰個嘅希臘字啊，就 apostasy， 同埋咧 apostate 係咪？咁佢嘅中文咧，唔係佢嘅名詞咧就叫 apostasy 啊。咁嘅意思係乜嘢啊？嗱，講得好清楚，人哋standing away from， 即係話同某一啲嘢保持一個嘅距離，係咪？就唔係解離道反教，離道反教點樣同你有距離啫？離道反教係好抽象嘅一樣嘢嚟噶嘛？但係如果你根據佢原文啊，本身 apostasy 嘅意思咧，或者咧英文版King James 或者其他好多都係咁譯噶，就係 falling away， 就係解 disappearance 唔見咗 ，separation 分開咗分開咗啲乜嘢啊？又唔見咗啲咩啊？嗱，喺下邊嗰度咧就有 definition 啦。That is a falling away, a withdrawal, a defection， 係啦，即係從某啲嘢嚟到隱退咗、分開咗、退出咗咁解啦。嗱，所以照咁樣推論嘅時候咧，嗱呢個說話咧就譯得唔好啦。所以咧你同我咧都唔會諗到，原來係呢度好清楚講咗咯，就係大罪人7年災難出嚟之前就先有呢個一件大事發生，就係分離消失發生咗咁樣譯咧就啱晒啦。咁跟住咧我哋一陣間咧會再講阿坡呢個字係咩意思啦。好啦，咁我睇翻咧呢個圖啦。咁呢個圖咧，補充翻一啲咧，就係咧由呢個重建聖殿開始，一路去到教會呢個時代嘅完結啊。
其實呢個時代咧，其實呢個時候咧就叫做外邦人嘅時候。雖然咧神俾佢哋翻去重建聖殿，有翻佢哋嘅祭祀啦，同埋咧主耶穌都嚟咗啦。但係喺神嘅計劃裏面咧，神暫時咧好似保羅所講，將猶太人咧係放開一邊嘅，等佢只不過有個外表先，但係實際上咧佢哋咧係發揮唔到真正影響世界嘅作用。咁所以呢個時候咧，就神就將個焦點咧就放咗喺外邦人嘅身上。咁而放喺外邦人身上咧，首先第一個階段咧就係你見到重建聖殿嘅時候開始咧，就已經係呢個巴比倫啦，同埋咧呢個巴比倫尾啦，同埋呢個波斯馬代開始啦。好啦，波斯馬代咧完結之後咧，就出現咗希臘最出名嘅亞歷山大啦。咁咧佢嚟到雄霸當時嘅世界啦。亞歷山大之後咧就分咗4個將軍啦，就變咗有4個國家、4個帝國出現啦。好啦，咁其中個帝國咧亦都係管治耶路撒冷嘅。咁冇幾耐咧，就亦都俾主降生前30-40年度啦，就羅馬興起。所以咧呢段時間咧就係首先係巴比倫，然之後咧就波斯馬代，跟住係希臘，然之後就羅馬。咁羅馬後來咧就仲分東西羅馬。好啦，咁到聖靈降臨啦，主耶穌復活升天之後咧，就係由教會嘅時代開始啦。咁所以咧一路呢個外邦人嘅時期咧就延續去到咧將來教會嘅被提。咁因為你見到即係神係充滿咗愛啊，佢唔係淨係愛猶太人啦，佢愛全世界每一個。咁何況喺呢個教會嘅時代裏面，係嚟自全球唔同嘅種族，係咪？呢啲都係亞當嘅子孫嚟噶嘛？咁所以咧，主耶穌釘十字架佢降生嘅地點全部都喺世界中間，就係呢個以色列。咁嘅目的係顯而易見啦，係咪？就係要將呢個愛分俾全世界每一個啦。帖撒羅尼迦後書第2章嗰個話咧，佢話喺那日子之前咧，必有離道反教，同埋咧大罪人出現啊嘛。咁我就話啦，根據咧呢啲資料咧嘅查考咧，唔應該譯做離道反教嘅。雖然咧佢嘅希臘字叫apostates 啦咁原來咧apo咧呢個字嘅就係佢嘅字根咧，根本完全就冇離道反教嘅意思嘅。嗱，好似而家你睇到呢一度啦咁首先我哋睇下咧，就查呢個 Strong's Exhaustive Concordance 就叫做斯朗經文匯編咁好多有追求嘅基督徒咧，佢哋都知道嘅，呢個好出名嘅。俾你提供俾你資料嘅，咁佢咧就話啦，根本咧呢個 apo apo 啦嘅意思就係咩咧？就係 away 第一個就 away 就係解遠離啦，亦都可講移除from something near，即係喺附近遠離某啲嘢咁而佢另外一個嘅字咧，就經常咧用咗喺馬可福音第10章第4節嗰度就係 apostasyon 啦。咁咩意思咧？就係解休書或者分開咁當然一啲人咧就挑戰主耶穌啦。咁點解啲人話佢只要個你要離開佢，寫個休書俾佢就得噶啦，佢就可以走噶啦咁樣。咁主耶穌解釋咗原因啦。咁嗱嚟寫封休書俾佢，休書就係呢個字apostasyon意思即係話係分開啦。好啊，你可以同你老婆分開啦。從此之後佢唔再係你嘅老婆啦，你可以再另娶啦。咁主耶穌嘅意思唔係真係准佢咁做，但係佢哋係硬心唔肯改啦嘛。咁摩西就咗佢哋啦，係啦。好啦，咁呢個字咧，嗱你見到就係 apostasyon 係 apo 嘅，係咪？同樣就係含有咩意思移除啦、遠離啦、分開啦，啱唔啱啊？好啦，咁另外咧啟示錄我哋而家成日讀嘅啟示錄 Revelation 呢個係英文字，咁佢嚟自邊個字咧？
就嚟自又係希臘叫 Apocalypse 啦。你見到第二點啊 ，Apocalypse 係咪嘅意思咧？就係由兩個字組成嘅，兩個字根嚟嘅喎。咁 Apo 咧就第一個就移嚟嘅意思啦，而 Kalusis 係解咩咧？係一塊用嚟遮住某啲東西嘅一個布，一塊布或者一個幕咁解。好啦，咁所以 Apocalypse 咧意思即係話將呢塊布攞開佢，將呢個掩蓋遮蓋攞開佢，咁即係等於係咩？就係揭示咯。所以佢話因此呢個字咧 Apocalypse 咧合起上嚟咧就係解揭示啊、啟示啊等等。而呢個字嘅起初咧根本咧就唔係用喺宗教嗰方面嘅。咁所以咧啟示錄嘅意思即係咩啊？即係揭示錄主耶穌當日咧就叫約翰咧嚟到向全世界嚟到揭示將來要發生嘅事啦。好啦，咩叫揭示啊？揭示即係話打開佢啦，移除佢啦。本來冚住嘅，而家要移除佢啦，唔好俾佢再冚住啦。咁咪變咗你同我都睇到裏面係咩嘢咯？係咪啊？好啦，咁所以咧同樣都係啦。帖撒羅尼迦嗰個詞咧，譯做呢個嚟到反教啦，係錯嘅。所以完整啲嚟講咧，根據呢個嘅字嘅意思咧，整句都可以譯成咩啊？喺那日子就係主翻嚟嘅日子之前，會有兩件事發生。第一件就被提，就係所謂嚟到反教啦。其實就應該譯做被提或者係分開。跟住第二樣係冇幾多就發生嘅，就係大罪人出現啦。我哋咧又要睇下呢啲學者咧，佢係點樣睇呢一節嘅聖經喎。咁有個叫做Dr. Andy Woods 活士啊，咁佢咧就話喺早期嘅聖經譯者裏面咧，佢哋係咩啊？佢話 Early Bible translations favor the physical departure， 呢個就係佢哋嘅 view 啦。即係佢哋嗰陣時嘅觀點就係佢哋贊成支持咧。唔係嚟到反教，係身體嘅離開呢個觀點嘅。好啦，咁咧就因為咧仲有一個好出名嘅人士咧，就叫耶柔米。喺天主教裏面咧，好多人都知佢嘅，就係基督教嘅學者咧都應該係識佢嘅。咁因為耶柔米咧就係第一個咧，就將喺教皇嘅命令之下咧，就將成本聖經啦，重新由拉丁文咧再譯多次當然都係譯翻做拉丁文，但係佢教宗咧就唔滿意以前嗰個版本，咁所以叫佢再重譯係啦。咁咧就重譯嘅時候咧，好可惜佢又將呢個舊約嘅 LXX 即係呢個版本咧去除唔用，就用咗馬索拉。所以搞到今日咧，基督教都跟咧就讀咗呢本唔準確嘅聖經啦。其實可以咁講咧，喺我嚟講，呢個舊約已經唔係聖經嚟嘅，呢個係偽經嚟嘅。70士師係真正嘅聖經。好啦，咁耶柔米咧就點講咧？我哋睇文字啊。佢話 In fact, Jerome, going back to the 4th century, translate the New Testament from Greek into Latin, Vulgate。嗰個其實咧，事實上咧，阿耶柔米咧喺第4世紀嘅時候咧，重新將新約聖經由呢個希臘文咧譯翻做拉丁文嘅母加大版，就叫 Vulgate。佢話 When Jerome translated Second Thessalonians, he used the Latin word disessio, which means departure. Consequently, all the earliest English translations similarly translated the Greek noun apostasia in 2 Thessalonians as departure or departing。 係啦，咁由耶柔米開始，佢咧就將呢一個嘅帖撒羅尼迦後書2章3節嗰度咧就用咗個拉丁文 disessio 去就係解離開、分離、離境咁解咁嚟到代替咗呢個嘅離經叛道嘅
咁結果咧，跟住之後後來咧好多嘅英文版嘅翻譯咧都跟佢呢一個嘅做法啦，即係都係用呢個嘅。但係用下咧，唔知點解咧嚟到和合本咧真係好奇啦，佢就唔用分離啊，唔用呢個消失等等，就用咗呢個離經叛道啊，咁啊搞到大家咧錯咗都唔知啊，所以就無法好清楚睇到原來主嚟之前有兩件事發生。第一件首先被提，然之後大罪人，嗱幾清楚啊，係咪？應該要咁樣譯啊嘛。咁所以咧，點解話7年災難咧，一定係要喺教會被提咗之後先去發生，就咁解啦。喺神嘅計劃裏面咧，佢係有個程序嘅，就根據呢個70事呢個70個7，咁啊可以見到啦吓，7年嘅大災難，佢唔會發生，除非教會被提先，係啦，就係呢樣嘢。好啦，咁咧就包括埋咧吓帖撒羅尼迦後書第2章嗰度所講噶啦，係咪啊？咁另外咧，仲有就係最早期第4世紀嘅時候，耶柔米啊，同跟住之後嗰啲嘅英文翻譯嘅學者啦吓，佢哋都贊成啊呢個帖撒羅尼迦後書呢一句喺主嚟之前，佢話發生第一離道反教，跟住之後就好快脆就有大罪人出現，就將離道反教咧就譯做咩咧？係離開或者係消失啊，又或者係分離。咁呢個係講咩啊？係講緊喺物質上有啲嘢同某啲嘢係分開咗嘅。咁呢個根本咧直譯就應該就係先發生就係咩？被提，然之後咧就到大罪人咧就會出現啦，係咪啊？好啦，咁除咗呢啲經文啊之外咧，咁另外仲有啊就係嗱，你睇呢個題目啊，7年災難有乜含義 ？What does the 7 years tribulation mean？ 係啦，咁7年災難真係有咩含義咧？咁唔知大家有冇去查考過啦、深思過啦、研究過啦吓？嗱，淨係由呢個題目裏面跟住要講嘅內容，就可以再一次肯定，教會被提一定係發生喺呢個災難之前嘅。咁點解咧？嗱，我哋咧先睇咧下邊以賽亞書第一嗰度呢個加埋有3點嘅咁就第一嗰度嗱，咁呢度咧就引自咧70士譯本嘅以賽亞書啦咁因為馬所拉嘅以賽亞書咧係講得唔係太清楚好啦，咁咧就呢度點講咧？佢話看啊，主的日子即將來臨，這是無法逃避的，這是憤怒和憤恨的日子咁我唔記得改嗰個其中一個憤怒啦要使世界荒涼，要消滅罪人。跟住簡單嚟講咧，即係呢個好咁呢個係一個預言喎。呢個預言係幾時會發生咧？嗱，呢個話主嘅日子嗱，你記住，無論新約舊約，快提到耶和華啲日子、主嘅日子嗱，呢都係講同一個日子，就係咩啊？就係喺最後主要從天降臨審判世界之前嘅呢啲嘅日子啦，就係主要翻嚟審判嘅日子啦。好啦，咁所以呢個7年嘅大災難咧，就係呢個所講嘅耶和華嘅日子、神嘅日子啦。咁係冇人能夠逃避到係神刑罰世界嘅時候嚟嘅咁就使到世界咧，到時咧係咩荒涼啦，好多人死咗啦好啦，咁我問你啦，咁我哋身為基督徒咁我哋會唔會有份啊？嗱，喺坊間咧成日喺度講呢個問題，咁有啲講到令到你都好驚、好恐怖咁有咁另外譬如銀約星同埋頂會佢哋甚至講係到時咧就係有被提嘅，不過唔係全部咯，部分咯咁邊啲有得上咧就係得勝者咯，冇得上嗰啲咁即係話係失敗嘅咯咁要留佢喺地上經歷3年食足3年嘅驚風散咯有排驚啦驚咗3年幾之後咧你就上翻去啦咁嗱，呢啲係無稽同埋完全冇聖經依據，係即係
令弟兄姊妹咧係有好大嘅恐慌同壓力嘅。你咁樣講根本就中晒魔鬼嘅招數啦，佢就係想你基督徒咁樣，係咪？嗱，係唔會嘅，一係就唔被提，一被提就全部都被提，明白未啊？因為點解咁講咧？一陣間我再講啦吓。好啦，所以咧呢個大災難咧嘅日子咧有咩意思啊？咁除咗正話所講，第一就係刑罰呢個世界啦，係嘛？第二咧就係雅各遭難嘅日子啦，係啦。嗱喺上面嗰度啦，寫咗啦，就係佢話雅各個喺耶利米書嗰度寫住啦吓，第30章7節，哀哉那日為大，無日可比，這是雅各遭難的時候，他必被救出來啊。咁咧就下邊咧，你睇翻出入士點寫咧？同樣都係嘅嗰卷書，但係咧就章數有啲唔同，就37章7節咁咧就話啦 ，For that day is great, so that none is like it, and it is a time of straightness unto Jacob, but he shall be saved out of it。呢度講乜咧？就係整個以色列、整個猶太呢個國家，到時候咧就會遇到好大嘅災難啦。嗱，中文咧我哋嘅 MT 版咧淨係講遭難或英文咧就譯麻煩，其實咧就唔係，係根據出入士係最啱嘅，就係佢受苦嘅時候，喺一個苦境嘅時候。咁因為佢哋到時咧就要逃避呢個大罪人、假基督同埋假先知，同埋一切支持佢嘅人咧嗰個追殺。亦都包括埋咩啊？唔好忘記仲有邪靈啊！啲邪靈都會追殺噶，所以到時咧，唔靠神嘅人咧，佢哋更加唔使話死喺咩子彈啊、刀啊、劍下，就死喺邪靈身上咧，都已經好多人啦。當佢咁蠢、咁大嘅痛苦嘅時候，都唔識得去依靠主，咁佢自己就會惹嚟咧呢個咁大嘅痛苦咯。所以咧呢個時間咧。7年大災難亦都叫做用翻呢個名詞都得嘅，雅各遭難嘅時候啦，雅各陷入苦境嘅時間啦，係啦。嗱呢個咧就係第二個意思啦。好啦，第三個意思係咩咧？最後尾嗰度啦，撒旦最後的抵抗就係 Satan's last stand。自從魔鬼喺創世記1章1節之前被神做得佢好美麗出現咗，跟住佢又成為一個天使之中第一個被造嘅，而且仲係擔當咩啊？擔當傳話嘅角色所以咧佢好了解神咧有啲咩嘅秘密嘅一有咩秘密出嘅時候咧，佢就係頭啖湯，佢飲咗先，咁跟住咧佢咧就向其他嘅天使嚟頒布本來咧好榮耀嘅一個嘅職事係咪但係佢自己咧就丟棄咗啦，因為佢犯罪好啦，咁所以咧佢一路咧犯罪之後咧就繼續咧就同神咧係對抗，一路對抗，好，但係當然冇可能對抗得到神啦，係咪？神係無限量咁偉大，個能力咁犀利，又係全知嘅咁只要你就回頭悔過啫，但係佢唔肯啦咁所以咧去到7年災難嘅時候咧就係佢最後抵抗嘅日子啦咁呢啲時間咧一過咗咧，佢就要被綁起嚟抌落無底坑。好啦，點解話咧7年災難一發生嘅時候咧，就反而係更加證明咧教會已經被提咗先咧？咁因為咧你睇啟示錄最清楚啦。咁係第13章第8節。咁咧就英文咁講啦。And all that dwell upon the earth shall worship him, whose names are not written in the book of life of the Lamb slain from the foundation of the world。中文咧就係凡住在地上的都要拜他，係咪？你譯過嚟就咁意思他們的名字咧，即係拜佢就拜獸啦嘅名字咧，佢哋嘅名字咧，從創世以嚟沒有記載被殺之羔羊生命冊上的，咁即係話未得救咯，因為羔羊生命冊上都冇你名，咁你點可能係一個得救人呢？
咁即係話有啲人話信主，但係到時就留喺地上嘅，咁即係佢唔係真嘅咯。換言之，到假基督大罪人出場之前，全球真得救嘅基督徒已經喺天上與主同在啦，係咪？所以點可能咧？七年災難裏面仲有教會喺度咧？咁之前我都講過啦，係冇可能啦。所以啟示錄咧，由約翰被提上去，其實即係代表咗教會被提啦。開始第4章，一路去到第19、18章都冇提到教會，係去到第19章先講到教會出現啦。因為到時教會就好似羔羊嘅妻，新婦你又同基督一齊翻嚟。我問你啦，教會咁緊要咁重要，係神心中嘅寶貝，亦都奧秘，咁點可能災難裏面冇提到咧？咁呢度已經好肯定咗啦，啱唔啱啊？所以咧，弟兄姊妹唔好懷疑啦，唔好再俾人哋再講啲咩理論咧嚟到愚弄我哋啦，係咪？神嘅話就咁清楚啦。教會被提有咩嘅作用咧？What is the function of the church being raptured or taken up？ 好啦，咁大家咧見到啲圖片啦有麥子同稗子唔係讀個稗子係稗子，跟住下邊個幅咧就係有10個童女。呢啲都係咧主耶穌曾經喺地上講過嘅比喻嚟嘅，亦都包括埋咧另一個比喻就係兩個取去一個，呢個比喻係咪？兩個人喺田間做嘢，突然間有一個唔見咗，一個又留低，兩個喺房裏邊，有個喺床上瞓覺，咁又係唔見一個留一個，兩個人一齊喺磨房裏邊推磨，又係上一個就唔見一個。咁呢啲比喻究竟係講乜嘢咧？同埋主耶穌講嘅比喻，大家唔好以為係得個意識形態嘅嘢嚟噶，係唔真實噶，唔會發生噶，梗係唔係啦，係真實嘅。咁特別係由呢教會嘅時代一開始，由第1世紀開始發展到今日，你係咪見到越嚟越多人信耶穌雖然咧全球人口而家有70億，但係咧話信耶穌嘅即係真同假加加埋埋啦都已經有成30幾億噶啦，你知唔知道差唔多一半噶啦。最保守啦你去到30億啦，係咪好啦，咁多人都話自己信耶穌嘅時候，你外表睇咧，你睇唔出邊個真邊個假噶嘛？但實際上係咪有假噶？你都知道係有假噶啦，係咪？咁你睇下而家天主教裏面有好多人信咗主，咁但係佢福音唔清楚嘅，或者係東正教裏面，又或者係基督教裏面係咪？福音唔清楚嘅，咁又話信嘅自細跟阿爸阿媽去教會咁樣去得多啦，咁自然就話自己係信啦。咁有啲人咧甚至無咧利用咧去讀完神學，跟住喺教會裏面咧搵飯食做翻個牧師。其實佢去讀神嘅目的係乜嘢咧？佢唔係真係要去認識主，佢只不過就係喺一個利用佢做一個途徑嚟到搵工做，喺教會裏面做牧師咁解啫嘛。牧師喺香港嚟講收入都唔知幾高啦咁樣，我唔知全部都係咪咁啦咁起碼咧就係佢覺得穩定啦，係咪？好啦，咁我問你啦，自細就俾阿爸阿媽帶去教會，去咗好多年為着搵份工去神學院裏面讀等咁樣嘅情況之下，有幾多個真呢？係咪咁所以好自然咧就會有真同埋有假嘅喺度，但係你外表分唔出，啱唔啱？所以咧有被提咧係非常之好嘅，因為佢真係能夠將真假咧分開，只有真嘅先可以上去，假嘅全部留低，係只有呢個情況之下嘅啫，而唔會話咧你係得勝者先可以上去，唔係得勝者就一定留低。呢係荒謬嘅咁你應該要抌咗佢呢啲唔啱真理嘅嘢。咁所以咧主耶穌所講嘅比喻，譬如話10個童女喺馬太福音25章嗰度話啦，5個有油，5個冇油。咁到今日咧，好多人咧誤用佢，就當係咩咧？5個冇油嘅，後來佢有翻油啦。咁咧就代表咗咧都係話信主嘅，係真係信咗主嘅得救嘅，只不過佢咧心靈咧一路咧都唔係咁好咁後來就主就要訓練佢試煉佢咁
咁所以咧呢個五個母油嘅經過試煉之後咧，咁佢復興翻啦，咁跟住咧就話我要跟翻主啦，主啊你開門啦咁樣，你唔好忘記主耶穌同呢五個母油嘅講乜嘢啊？佢話你們離開我去吧，我不認識你們。哇，好嚴重嘅一個回應喎，完全同主耶穌咧喺之前所講啊，佢話我認識我個羊，我嘅羊也聽我啲聲音，係咪？我哋羊也聽從我，跟從我。我問你啦，唔認識你，完全就係咩？你同我冇關係咁解。咁我問你啊，主耶穌點會話咧對一個真基督徒真係悔改咗靠佢嘅，而唔認識佢咧，講呢啲咁嚴重嘅說話咧？所以當你用理智去分析嘅時候，你就知道咧係解錯咗咯，係咪？好啦，所以呢五個母油嘅係代表咩？就係外表望落去係基督徒，話信嘅，又翻聚會啊，又睇聖經啊，又有祈禱啊，咁甚至乎間唔中都係翻下嘅都有。但係咧，你問佢係咪信耶穌？我係，其實佢咧就唔係真嘅，從來都冇係真心悔改嘅。咁所以有冇油啊？梗係冇油啦，油就代表聖靈，係咪？聖靈係內住一個人咧，係唔可以話咧靠呢個人咧係靠咩功德啊、功勞啊、身份啊、地位啊、財富嚟換到啊嘛？你當傻神係傻嘅，係咪？咁唔可能啦。咁一定係你有油就係咩？因為你悔改咗，你冇油係因為你從來都冇悔改，係咪？所以咧，神嘅話係唔會令人咧咁費解啊。好啊，咁啊，另外咧就兩個喺田間啦、磨房啦、床上啦，取去一個撇一個。呢度佢講緊乜嘢咧？就講被提嘅時候咧，係全球性24小時之內發生嘅，係經過24小時嘅。因為喺田間就代表日頭，冇人夜晚耕田噶嘛。跟住咧磨房咧就係不分日夜都得嘅。床上咧就梗係夜晚啦，瞓覺係咪？瞓晏晝覺唔計啦，係咪？一般正常就係夜晚瞓啊嘛。好啦，咁咧就兩個就少咗個全部都係兩個少咗個。好啦，咁啊取去一個係取去咗邊度啊？啱唔啱啊？咁一定係取咗去天上噶啦。就係有一日主耶穌佢會揾天使嚟，就係被提嘅時候發生啦，就將真嘅就攞咗去，啱唔啱啊？假嘅就全部留喺度咯。所以咧就係咁解啦。咁啊，另外咧就稗子同麥子嘅比喻咧，咁因為門徒咧聽完呢個比喻之後咧就唔明啦，就叫主耶穌再講一次啦。令到佢哋明白咩啦嘅意思啦。咁主耶穌就話：撒好種嘅就係人子，係咪？即係主耶穌，田地就世界好啦，好種就係天國之子，稗子就那惡者之子，撒稗子嘅仇敵就係魔鬼，收割嘅時候就係世界的末了，收割嘅人就係天使。咁將稗子薅出來，用火焚燒，世界末了亦都係咁。咁所以咧，主耶穌呢啲比喻咧，就講到係將來嘅先會發生。咁而主耶穌咧，本來咧門徒話邊個將我哋咧琴日撒嘅種子撒完之後，竟然咧有啲稗子出現啊！然之後咧就話啦，不如我哋咧攞去掹走佢啦。好啦，咁門徒咧就話啦，不如將嗰啲稗子咧掹出嚟啦。咁主耶穌話唔好，因為你咁樣掹咧就好容易咧連麥子都掹埋噶啦。當佢哋喺起初未成熟嘅時候，未長成嘅時候所以咧話唔好，要等到幾時啊？等到末後咁天使嚟啦，天使又會做呢件事啦。好啦，咁由第一世紀教會開始，直到而家已經成2000年啦。而家就係最後嗰個時候啦，就天使要收割嘅時候啦，係咪？咁將嗰啲稗子咧就掹出嚟，然之後就燒咗佢，係咪？所以咧，如果冇被提發生嘅話，弟兄姊妹點樣嚟到將呢啲真假嘅人嚟到分開啊？係咪？你同我係分唔到嘅，
啊，只有神先可以分到嘅。啊，咁個方法係咩啊？咪就係咁咯，就避題咯。啊，所以咧唔好又俾人哋咧係誤導晒大家亂咁去解呢啲嘅經文啦。啊，願主祝福你哋。